我覺得會有部分人係想做高少少 level 嘅嘢嘅，所以咧嗰啲勁人咧，周圍就算佢幾難頂都好，都會有啲人圍住佢嘅。咁好似阿賭 Sir 隔離咪有林雪咯，周星馳隔離咪有阿達哥咯，咁跟住阿蘇咪有阿泰山咯。因為其實跟住佢哋係學好多嘢㗎，就算唔教，其實企喺好似 Denny 姐隔離都，不過 Denny 姐係 nice，係都會學好多嘢㗎。答翻兩個問題啦，其實兩個都冇錯嘅，點解我插阿蘇唔插賭 Sir 咧？我覺得啊，因為阿蘇已經退咗休啦，冇做啦嚇，即係帶挈唔到我揾食啦。OK， 但係賭 Sir 仲係有好有影響力啊嘛，得罪咗佢，仲得罪埋古老闆就好撈教噶啦嘛，咁所以咪唱佢哋咯。咁啲人咪咁 cheap 咯，係嘛？咁賤咯 OK。咁但係你話喂，過咗10幾年之後啦，賭 Sir 都退埋休啦，你估有冇啲人走出嚟插啊賭 Sir 啊？有啊。講唔埋啊！喂，你又知10幾年穿越咗翻嚟咁，講唔埋㗎。但係你估賭 Sir care 唔 care 啊？我都唔 care 啦，佢咁多作品收貨啦，係嘛？